我係 YouTuber Amanda 肥 Man。然之後咧，上次咧我就喺淘寶咧就訂咗依箱嘢啦。我已經應承咗大家要試俾大家睇，所以咧由於時間嘅關係，我就已經開始整熱咗呢個嘢，呢樣嘢。所以我哋望你起先，然之後打開呢樣嘢，佢入邊有一個說明書啦，然之後一個手套，防熱嘅手套，同埋一個平梳。其實我都係冇試過呢樣嘢，我都有少少驚。驚係咩呢？因為佢都係來自中國淘寶㗎啦，所以唔知會唔會爆炸。好，我而家戴上我嘅手襪先，然之後梳順我嘅頭髮。其實大家有冇睇到我頭髮有少少唔一樣啊？有冇啊？因為其實我今日咧係染咗個頭髮㗎，染咗金色，即係襯翻我以前下半級嗰個金色。因為之前頭髮太長啦，所以生咗好多黑頭髮。然之後我就會開始補佢個頭頂嗰個顏色啦，俾大家睇下。其實我後邊咧係有飄過㗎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係有飄過㗎，所以咧頭髮係好壞，真係好壞。所以我呢個新年咧，我都係會個髮蠟去啊，打一個髮蠟，揀一個顏色打上去。依家將頭髮梳順去，梳到滑去。OK， 然之後我會試下先。依家我係180度，我冇試過㗎其實。原來佢係咁樣開嘅，兩個喺上邊，然之後一個喺下邊，睇唔睇到？真係防熱嘅喎。係有少少熱，但係可以頂得順，幾好。試下一執頭髮先，就試下呢度啦。好驚啊！唔知有幾耐咧？好驚燒燶我頭髮啊！好似有啲印咯喎，睇唔睇到啊？有少少波浪印啊！喂，好似幾好喎，好得意喎，再試下。再攞一個頭髮先。好似攞得太多啦，係嘛？再落少啲。梳梳你。我好似攞得太多，所以佢冇咩明顯呢度，所以我就攞少啲，試下。應該會好靚㗎，應該。好驚啊！會唔會爆炸㗎？睇唔睇到啊？好似好好笑。由於時間關係呢，我就已經整咗一半頭髮嘅一半，然之後呢度係直嘅。大家覺得點啊？其實我覺得有少少好笑，好似嗰啲快熟麵啊，方便麵啊，係咪啊？
好似啊。但係可能我唔識，我唔係幾熟手啦，所以就有少少好似同相唔一樣，係咪啊？好啦，今日嘅片就到此為止啦。如果你中意我條片呢，可以 subscribe 我啦，然之後呢，俾個 like 我。如果你哋想睇咩片呢，可以喺下邊留言，我會一個一個會睇㗎，然之後我會回覆你哋。多謝大家支持！依家呢，我就祝大家呢，希望可以過一個開心嘅聖誕節同埋冬至快樂，拜拜！